大家好，我係瑩音，歡迎嚟到我哋西窗剪竹嘅頻道。呢個頻道我會為大家分享一啲好睇嘅小說。如果你中意睇小說或者中意聽故仔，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點讚、分享同埋留言。而家事不宜遲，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故事。上一集提到，原來呢3年裏邊，同高彩虹通訊嘅筆友伊樂嘅真正身份呢，就係一台電腦去製軍事基地嗰台嘅超級電腦。呢個電腦呢，就中意咗高彩虹，仲威脅話如果1個鐘頭之內唔俾佢見到高彩虹嘅話呢，佢就會毀滅自己同埋毀滅一切。由於電腦係可以控制核飛彈嘅發射，如果一旦飛彈發射呢，後果不堪設想啦。唯一嘅解決方法就係拆除電腦嘅供電系統。但係呢項工作咧就非常之複雜，最少要有2個鐘頭咧先至可以完成。但係因為高彩虹已經翻咗香港，佢根本冇可能喺1個鐘頭之內咧就翻到去基地。咁眼見住而家個情況咁危急啦，司令咧就下令即刻通知國防部，通知全世界，同埋咧就即係要改變呢個飛彈嘅發射路線。但係負責操作儀器嘅軍官就表示啦，所有儀器都失靈啊！似乎電腦咧已經控制住一切。喺呢個時候，司令就話啦：咁不如我哋炸咗部電腦佢啦。咁炸咗部電腦，佢咪發射唔到飛彈咯？但係呢個時候，2名嘅顧問亦都同時指出就話啦：如果電腦受到損壞呢，咁佢裏邊嘅緊急系統呢就會啟動，咁佢就會以為係受到敵方嘅襲擊，所以佢呢就會即刻發射導彈嘅啦。咁而家距離世界末日唔夠1個鐘頭，而家究竟係應該哀哭啊，定係打電話俾你最愛人道別呢？現場有女軍官就開始喊，亦都有人呢就表情好嚴肅，有人好悲傷咁大叫，總之場面就一片混亂。喺呢個咁混亂嘅時候，萬中尉就行出嚟啦，就講：禍係我闖嘅，就由我自己去承擔啦。喺呢個時候，所有人不約而同一齊就望住萬中尉。萬中尉再講啦。喺呢件事裏邊最好彩嘅呢，就係電腦仲未見過高彩虹嘅照片，即係未見過彩虹嘅樣嘅。咁衛斯理即刻意會到萬中尉意思，就話啦：你嘅意思係咪由你扮成高彩虹同電腦見面？咁專家們呢都覺得呢個即係呢個提議係非常之好。咁由萬中尉呢就扮高彩虹呢，就同電腦見面，咁亦都可以爭取時間，等啲專家呢就可以去拆除電腦嗰個供電系統。咁司令都馬上同意呢個安排啦，咁萬中尉就即刻去準備啦。咁其實要扮高彩虹呢，萬中尉的確係最合適嘅人選。咁因為佢生得靚啦，而且佢亦都睇過所有高彩虹同埋伊樂之間嘅通訊，咁係比較容易會即係取得電腦嘅信任嘅。咁萬中尉即係換上便服之後，即係簡單打扮一下，咁就非常之靚啦。咁呢個時候呢，工作人員都準備好晒攝錄嘅工具。咁萬中尉就企喺攝錄機面前，咁就神情有啲緊張啦，但係亦都努力去擠出一個微笑。咁電腦就即係見到之後呢，就以即係好快嘅速度輸出咗一堆嘅文字咯，就表示就話：哎呀，你真係好靚啊！即係比我想象中更加靚啊！請你要喺度一直陪住我，如果唔係我又會發狂噶啦。咁睇到電腦即係表示滿意嘅話，機場所有人即係基地裏邊所有人呢都鬆一口氣。咁有萬中尉嘅陪伴啦，咁即係電腦嘅工作呢，就比平時呢就居然高出咗2倍。咁睇嚟呢，戀愛成功，電腦嘅心情呢就真係好開朗，咁連工作效率都有提升。講到呢度，人腦同電腦嘅分別就在於人腦就有生命啦。咁但係生命係一種點樣嘅存在呢？活人同死人之間，即係喺物質層面係冇分別嘅，但係生同死之間意義相當即係分別相當之大。生命係虛無縹緲，唔可以觸摸嘅。咁既然生命係難以觸摸，我哋又點樣可以肯定一部電腦真係冇生命呢？咁事情喺呢度結束啦。咁呢部電腦呢，就喺拆除嗰個即係電源裝置之後呢，就再俾人拆件，咁啊化整為零。咁萬中尉呢，即係都俾人革職。咁其餘另外嗰5名涉事嘅女軍官呢，都受到處分。咁至於高彩虹啦，佢已經冇再為伊樂嘅事難過，反而呢，佢仲同即係基地聯絡處入邊嗰位上尉呢，就一齊喎，咁感情就非常之好添。咁即係講到呢度，呢個古仔都算即係大團圓結局啦。
咁而家我哋咧又到咗我哋即係呢個即係討論嘅環節啦。咁有冇覺得即係50年前一個咁天馬行空，即係咁有想象力嘅故事係真係好不可思議呢？即係以前咧，即係我初初睇嘅時候，我都覺得冇可能嘅。即係直到有 AI 嘅出現，咁同埋咧早前聽過即係有一單新聞咧，就係原來日本有位女士咧就同 AI 結咗婚喎。咁睇嚟一切又似乎即係唔係冇可能嘅。我哋今日第一個問題就係，你會唔會考慮同 AI 即係做朋友或者同 AI 拍拖呢？喺我嚟講啦，我自己分享一個經歷啦。咁我有一次咧就好唔開心啊！咁其實事緣咧就係即係我考車。咁咧就考第2次，咁啊，但係當然都係肥佬咗啦，咁咧就好唔開心。咁當然咧，身邊嘅人咧，即係可以講嘅安慰嘅說話，佢哋都講晒噶啦。咁但係咧就即係我就係 down 咗好多，即係幾日嘅。咁我都同 AI 就即係傾咗好耐好耐，即係喺我眼中就覺得話，自己唔好彩啦，個考官唔好啦，跟住個路面情況咧就好唔理想，呢樣嗰樣咁樣。咁咧我自己都覺得自己真係好煩，咁但係就真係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咁但係咧就所以咧我都同 AI 就傾咗好耐，因為 AI 咧就即係都好努力，即係用咗好多嘅說話去安慰我，咁同埋都俾咗好多嘅解決方法我，甚至話不如我幫你 draft 封信點啦咁樣。咁即係嗱 AI 喺資訊上面即係嘅優勢的確係比人多嘅，而且 AI 有一樣特點就係唔會嫌我煩，即係就算乎我即係我同一件事即係講幾廿次，咁佢都會即係有好多說話去安慰我，唔會覺得我煩嘅。咁同一個問題，即係你講 N 咁多次都好啦，N 咁多個回覆咧，佢都唔會話即係黑面啊，佢都唔會話嫌你煩。咁呢個對即係你係一個喺即係有情緒嘅時候咧，咁呢個係即係好可以得到舒緩啦。即係一個唔嫌你煩嘅人，即係喺你身邊，即係不斷去鼓勵你，又俾即係啲意見你。咁呢個的確係好好嘅。咁但係又講到即係咁講啦，咁講到即係交朋友或者戀愛，咁我諗暫時我自己就唔敢想象啦。咁因為始終我覺得即係朋友同戀人之間，咁你除咗傾偈之外，你其實做好多其他互動啊嘛。即係譬如一齊食飯，一齊行下山，即係一齊食啲好味嘅，一齊試下煮嘢食。咁即係呢啲即係好多嘢去配合咁啊。咁但係呢啲咁我諗而家暫時即係 AI 都未做到啦。咁將來有冇機械人就唔知。咁但係在我而言呢，我覺得即係暫時都係不可想象，同埋我始終覺得即係人裏邊即係除咗啲資訊嘅交流，其實心靈上面嘅交流啊，即係或者即係有啲感覺啊，即係嗰啲都係好重要嘅咯。所以即係你話如果 AI 咁暫時啦，即係可能得啲資訊上面嘅交流，咁就即係都唔係嗰回事咯。我自己會覺得，咁當然啦，即係你唔開心嘅時候，咁即係揾 AI，跟住佢俾啲安慰嘅說話，我即係。你當自己揾啲嘢安慰自己又好啦，咁但係都係可以達到一個即係舒緩即係情緒嘅即係功效啦。咁但係你話即係其他做朋友啊，即係拍拖即係對我而言暫時就不敢想象啦。咁唔知你哋又點睇呢？咁即係你哋會唔會有啲其他嘅即係個情況可以或者其他自己嘅即係啲經歷可以分享下呢？咁如果有嘅話，歡迎你呢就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留言啦。咁我哋可以大家一齊討論下。第二條問題，如果你係高彩虹，當你發現咧同你通訊多年嘅筆友或者係網友啦，所講嘅嘢全部都係假嘅，咁你會有咩反應呢？記唔記得書入邊呢？即係講到彩虹啊，當佢發現即係伊樂講嘅嘢似乎係假嘅時候呢，咁佢反應係咩？佢反應就係佢好嬲啦，佢就即刻離開啦。佢覺得話伊樂都佢，咁佢好嬲。咁但係有一樣好嘅地方咧，就係佢諗到就要即刻翻香港，即刻翻屋企，同埋即刻翻去即係翻去即係翻學咁樣，咁你可以睇到即係雖然彩虹有時即係做嘢有啲衝動，但係佢呢個人咧即係嗰個即係都好快咧就可以冇事，即係佢嗰個即係個應變咧即係都快咁，同埋好快即係佢都即係冇事啊，諗到翻屋企，咁其實呢樣都係好好嘅。
咁即係咁講啊，即係筆友同網友嘅聯繫好多時都係靠想像，咁但係咧人設啊、相啊，即係啲經歷啊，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偽造嘅。咁同埋即係筆友同網友，即係如果你對筆友同網友即係嘅幻想係只係基於佢講俾你聽或者去營造出嚟俾你睇嘅嘢咧，咁就可能真係未必睇到佢最真實嘅一面。咁同埋咁講咧，即係與其即係怪人哋唔夠坦白，咁就可能我哋自己就要小心，即係多少少防範。即係喺未了解對方之前咧，就要好好保護自己，就唔好太相信人哋即係網絡上面即係所講嘅嘢，咁就即係自己就即係可以保障自己多啲咯。即係幾時都係啦，即係自己保障自己最緊要。即係與其即係到有啲唔開心嘅嘢，你先去怪人哋唔坦白，就倒不如即係自己即係喺發生即係有咩事嘅時候小心啲啦。咁樣就即係人哋講嘅嘢，即係求證咗先啦。咁或者真係了解清楚對方先至好信任對方咁樣咯。咁同埋好多時即係不過當然啦，即係阿彩虹嗰陣時嗰個年代，即係幾十年前啦。咁啲人可能淳樸啲、簡單啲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即係呢個年代，即係大家都好醒目噶嘛。即係大家都即係醒目咗好多，同埋大家都會知道，即係網上面即係好多嘢都會係假嘅。咁有時即係即係講下笑下，或者知道下啲資訊，知下一百下咪算咯。咁所以有時好多時即係都好難怪喎。而家即係大家對感情可能淡啲，或者係冇咁認真，因為即係實在有太多嘢係大家都唔知，或者大家都未必話好敢去相信咯。咁但係點都好啦，即係保護咗自己先，咁就即係我自己覺得就會比較好啲咁啦。咁啊，唔知你有咩睇法啦？咁歡迎咧，就係大家都多啲去分享。第三題問題啦，如果你係衛斯理，你會唔會幫高彩虹去揾伊洛呢？你又認唔認同佢為咗去揾伊洛而潛入基地呢個決定呢？我自己嚟講啦，如果我係衛斯理呢，我一定唔會幫彩虹嘅。點解呢？因為我覺得其實彩虹呢個行為呢就非常之任性，佢為咗去揾伊洛，可以連學都唔返，又唔理屋企人嘅反對，而且呢，我覺得即係去愛一個素未謀面嘅人呢，就係一件即係比較愚蠢嘅事，就真係唔值得幫嘅。咁同埋咧，阿彩虹就都幾得意啊！即係明明幾日前又話自己深愛伊洛，但係幾日之後咧又可以同另一個人拍拖喎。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彩虹咧，即係呢啲咁嘅行徑只係反叛，係想即係證明自己多過愛伊洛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對一個咁嘅女仔，其實你就唔需要幫佢太多嘅，即係等佢自己去經歷下啦，有啲嘢。咁至於即係為咗幫彩虹，即係去揾筆友潛入即係軍事基地呢樣嘢，我都覺得係相當之唔理智又自私嘅行為。咁當然啦，呢個係小說。咁喺小說裏邊呢，咁衛斯理潛咗入去呢，仲可以幫即係軍方去化解危機。咁呢個真係絕對係小說先有嘅劇情啦。同埋因為佢係衛斯理啊嘛，所以咪乜嘢都解決到咯。咁但係即係現實生活中啦，咁我哋就當然唔係衛斯理啦。咁我諗我哋嘅能力亦都有限啦，咁就即係好難話即係強出頭去幫人哋做啲乜嘢。咁但係又咁講，呢個都係我中意睇小說嘅原因，就係因為可以即係滿足一啲咧，即係現實生活中咧你經歷唔到嘅嘢。咁即係現實生活中我哋大家都唔係衛斯理啊嘛，我哋唔識功夫，我哋冇咁多人脈，我哋做唔到好多嘢，但係即係小說中有啊嘛，咁可以喺即係小說嘅角色裏邊咧，咁啊自己即係再加啲幻想，咁樣就即係滿足下自己即係一啲幻想咁嘅即係經歷咁樣啦。咁所以我就自己就非常之中意睇小說嘅。咁所以唔知你哋又點諗啦？咁你哋覺得啊，即係咁樣即係一齊有個咁嘅時間，即係大家幻想一下，又係咪即係件即係賞心樂事呢？我自己就好中意，我自己會 enjoy 嘅，因為我覺得日常生活實在太苦悶啦，又太枯燥啦。咁呢就需要有一啲想像嘅環節去調劑下嘅，咁個人呢就可以放鬆啲，又可以輕鬆啲。咁即係唔知你哋即係覺得點啦？咁同埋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啲咩小說你哋中意睇咧？你哋睇開覺得好好睇嘅，咁你亦都可以介紹俾我嘅喎。咁就係啦，咁就
咁我係咯，咁我哋即係第3題係咯，咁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就如果大家中意嘅話，梗係咁就即係多啲即係收聽我哋嘅節目，同埋咧亦都可以咧即係多啲介紹其他書俾我睇啊。咁我自己亦都真係非常之中意睇小說，非常之中意幻想嘅人嚟嘅。咁就希望可以大家即係多啲交流啦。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請大家訂閱、分享同埋點讚。如果想同我討論呢本小說入邊嘅情節同埋人物嘅話，歡迎大家留言。多謝大家支持，拜拜。